咗雷國輝主席嘅親人，同埋咧中國紐約領事阿潘主任同埋孫領事啊，同埋咧我哋僑社好多嘅精英喺度啊，有啲真係我感覺好開心咧，就第一次嚟參加我哋嘅春宴，我啲僑社。以前咧，我哋咧想掹多啲人嚟咧，都冇咁熱鬧嘅。所以咧，我哋經過咗呢2年嘅奮鬥同埋嘅，即係我哋同大家嘅溝通，即係咧各嘅僑團，特別喺中華公所個龍頭帶領下，我哋咧不斷咁發展咗起嚟。咁即係點講咧？好多我哋台新同埋啲鄉親都好踴躍參加我哋嘅活動啊！所以咧，我琴日咧我寫咗好長嘅文章，本嚟喺呢度講下，但係咧由於心情太過激動啊，唔記得晒啦。所以咧千言萬語作為一句話啊，我哋好多謝大家嘅捧場，多謝。因為點講咧？我哋台新聯會，即係講啦，係乜嘢都冇嘅，即係冇物業啦，冇生錢嘅咩嗰啲啦嚇，所以咧大家知道講呢個社團咧，講呢個活動咧，唔係咁容易嘅。如果我有錢，我個肚就大啲啦，冇錢啦，所以咧就靠大家嘅支持嚇，同埋咧喺呢度，我特別鳴謝我哋嘅台新鄉親阿黃官船老闆，對我哋台新真係台新聯誼會啊，真係大力嘅支持，同埋對啲鄉親嘅關心啊，所以咧使到我哋台新鄉親聯誼會咧不斷咁發展起嚟，同埋好穩定咁向前走，就係咁嘅意思啦所以咧我就喺呢度特別。就講呢段話，表示我哋台新人民、台新嘅鄉親，多謝阿黃官船老闆，係咁，多謝。